Hello，你好啊，我係 Nicole 啊，中原地產曾小姐。今日咧同大家睇下啦，愉景園一個3房1套單位，實用面積係639尺嘅單位咧，坐向正東南嘅，同埋望翻羅源慈景嘅。好，我哋即刻睇單位價格啊。好，咁而家介紹呢個單位咧係放租噶，而且咧仲可以有埋車位添嘅。咁咧如果唔要車位亦都得噶。你見到咧而家呢個客飯廳係長形設計嘅。有齊晒梳化啊，同埋電視櫃同埋餐台噶啦。望出去景觀下，咁我哋望一望先，因為單位坐向東南嘅，呢邊望翻內園慈景嚟嘅，相對寧靜啦。如果坐梳化呢度咧，望出去咧就望到個天添嘅，好開揚景觀。好，咁跟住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就啱啱喺大門入嚟嘅左手邊，咁呢個廚房係緊廚房嚟嘅，櫥櫃好充足啊，吊櫃、櫥櫃好充足，同埋台面亦都好夠嘅。你譬如你愛嚟煮食啊，大把地方可以擺放你嘅食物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入去主人房望下，呢間咧就係主人套房嚟嘅。主人房相當寬敞噶，你見到佢咧就係可以三邊落床啦，同埋兩邊窗戶採光度好好嘅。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嘅入牆衣櫃啦。咁租客咧，如果租咗之後唔需要自己再添置衣櫃。主人浴室係明廁嚟嘅，廁所有窗啦，咁就改咗做企缸嘅，改咗做企缸設計。再睇下細房，係有呢間細房嘅，開積都好市正。另外一間睡房，係啦，呢間睡房同隔離嘅睡房係面積一樣大嘅。咁兩間睡房啦，同埋主人房啦，甚至乎客廳都係望翻東南位。跟住睇下客廁，咁客廁都係明廁嚟嘅，有窗啦。係啦，咁就業主咧，其實咧之前係自己住嘅，之後咧就已經再執收過裝修咗噶啦，所以你見到單位都好企理，好乾淨。咁呢邊咧就有個側門，有個隱蔽式嘅門嘅，可以閂咗佢都得嘅。好，咁呢個單位咧就超實用啊，一個家庭咧5、6人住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大家有興趣咁啊，隨時預約我，你 call 去睇下個單位。